我係 MyFam 嘅 Jeff 陳浩然。呢排我翻到屋企，我好抑鬱，因為點解我屋企會搞成咁？我埲牆點解會咁白？一個人翻到屋企見到冇乜生氣 ，not colourful， 所以導致我抑鬱。但係冇辦法，我需要 money， 但係呢排我冇乜 show 同埋冇乜廣告，所以你 call 我要 show，OK？咁我要執我個牆壁啦，令到我屋企特別 colourful 有生氣。咁點樣咧？多謝 Nippon Paint。但係而家我對顏色唔係好熟悉，又唔知呢個牆壁要加咩色為之靚。唔緊要，而家科技好發達，我有 Nippon Paint Color Creation App。呢個 app 咧，只要你喺度影張相，跟住再揀你自己喜歡嘅顏色。咁我自己咧就喜歡 blue， 另外就係揀咗啲深色嘅，好似 purple 咁啦。跟住再喺度點一點，將個顏色畫喺個牆嗰度，跟住你就可以 feel 下到底呢個顏色喺呢埲牆係咪你喜好嘅。畫上去，佢就自動幫你好似油顏色咁樣油上呢埲牆嗰度，係咪好神奇咧？最後咧，我就揀咗呢一個 Nippon Momento Texture Paint Series。嗱，呢個系列裏邊有4種效果嘅喎，有 Elegant 啦、Sparkle Silver、Sparkle Gold 同埋 Sparkle Pearl。你知啦，我如此高貴，我梗係最後嘅選擇就係 Elegant。Come on，stick to me，Elegant。咁點做咧？首先油兩浸呢一個 Nippon Momento Primer， 呢個係底漆嚟嘅，油兩浸好快乾。食個包飲啖茶，乾咗之後，再油上呢一個 Nippon Momento Elegant ME020 Opus。哇，好快嘅 Nippon Momento Primer 底漆已經搞掂，兼且乾埋，馬上要上我哋呢一浸 Nippon Momento Elegant ME020 Opus。點做？好方便嘅，首先要用呢一個道具，就係我哋Nippon Momento Toolkits， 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咯喎。講明油漆，第一樣必備嘅工具就係漆掃，跟住裏邊有一個特製嘅 plastic 鏟，稍後話俾你知點用啦。跟住神奇嘅就係裏邊有碌棍，呢碌棍點用嘅咧？油漆嘅時候你咁樣啊嘛，你背脊可能會痕喎。呢個就係我哋偉大嘅發明，叫做不求人。傻啦，講笑啦，係要你將啲漆攪拌均勻嘅 ，OK 啦。搞佢，啲時間關係好似烹飪節目咁啦，我哋係唔會搞太耐嘅。但係當然你自己有嘅時候咧，就真係花啲心機落去。OK， 跟住就可以上漆啦。頭先咪同大家講咗嘅，到底呢個 plastic 膠鏟要點用，就係咁嘅啫。嗱，成埲牆已經油好啦嘛，輕輕咁喺上邊刮一刮，唔好太用力喎。刮一刮，等啲漆料咧可以 balance 好平均咁佈滿喺度牆上面，就搞掂啦。OMG！ 我此刻嘅心情只有一個英文字可以形容 ，unbelievable！ 選擇 Nippon Momento 有幾個好處，首先就係低 VOC、低氣味、持久襟用、容易打理，唔會造成牆面起泡，唔擔心表層漆會脫落。建議使用喺室內牆壁啦、天花板、木材同埋瓷磚都得嘅喎。更多有關 Nippon Momento 特別效果漆嘅靈感，請你上到 www.nipponpaint.com.my Nippon Paint The Paint Expert。